大家好，黃精笑看江湖，今日又同大家見面。我講咗一大堆武術指導，洪金寶、成龍、袁和平、劉家良、程小東，同埋講咗一輪呢個香港呢一代嘅年輕人對古裝武俠片嘅認識，其實係喺 TVB 嘅劇裏面睇翻嚟嘅。講到最後呢，我有一個不能不講嘅老友記，佢就係袁葵導演。袁葵導演呢，我識佢好耐，我識袁和平就識佢啦，18歲。佢係跟住袁和平嗰幾個武師其中之一個嚟嘅。嗰陣時佢仲剪一個即係劉海咁樣嘅，我記得。但佢個樣好惡嘅喎。後尾我識咗佢嘅人咧，原來佢好好人嘅喎，好奇怪嘅。個樣就係一個惡人，但係咧個人就好腍嘅，同埋好好傾嘅。佢同程小東係完全唔同嘅，咁同埋咧睇事咧就睇得好透嘅。其實袁葵咧就好長時間咧就係跟住袁和平嘅。我有一輪咧就係去袁和平喺美孚屋企度橋，就度咗幾個比較特別啲嘅橋，一個叫音樂功夫，即係想度俾袁和平拍。咁佢有啲諗法，佢都覺得咦都得喎咁樣，但係袁葵就好唔同意嘅。當時我同佢唔係好熟。佢就好唔同意，即係佢覺得好難搞，咁我覺得冇所謂咯，搞唔搞都唔搞啦。咁但係佢就係算係咧，佢自己跟袁和平咧，都算係一個出色嘅人。但係問題就在，老實講，你袁家班有咁多個細佬，袁長明人、袁順義、楊日初，仲有一個契細佬叫袁振陽，咁幾時輪到佢啊？咁佢好快咧，佢就自立門戶啦。但係大家好少人知道喎，佢自立門戶之初咧，就係佢袁葵、成龍、袁流、徐小明呢3個人組成咗個組合嚟做武術指導，拍咗好多部戲㗎。咁但係就冇乜邊部特別好啦。直到後來就係徐小明就去咗拍《木棉家齋》海市蜃樓啊，咁成龍就蛇形刁手醉拳啦。阿蛋咧就即係開始去拍佢自己導演嗰啲戲啦，可以話係即係各有發展。佢算係袁家班，而又唔係袁家班嘅核心咯。但係佢嗰啲嘢咧做得好好嘅，佢打槍尤其是係最叻嘅。佢哋可以話七小福裏面嘅關斗王，第一係袁華，第二係袁彪，第三至係成龍。而玩槍咧就袁葵第一嘅啦。佢真係槍王、長槍王，做啲長槍玩得最好嘅佢係有啲佢本身嘅料嘅嗰啲，但係後來佢嗰種風格咧，又同佢呢啲嘅料又有啲唔同。佢係偏向輕鬆啲嘅，咁你睇到佢霍世玉太極張三豐都有好多搞笑。總之就係呢個袁葵咧，就係可以話係一個異數嚟嘅。有一輪就歸咗去袁家班啦，之後出咗嚟自己獨立啦。跟住咧，佢又有一輪咧就受洪金寶嘅重用嘅喎。有一年咧，嘉禾要講一部過年戲，一定就要成龍、袁彪、洪金寶做，結果改咗名叫《飛龍萬將》。嗰部戲就係袁葵拍嘅，佢哋3個都唔做導演，就袁葵做導演。就趕到出嚟，因為袁葵快，就驚成龍同埋洪金寶就拍得慢。其實佢係個個堆佢都埋到嘅，同個個都好老棒嘅，都係好老友嘅。佢又好相遇，又容易接受人哋嘅意見，又永遠唔會同人有衝突，真係一個好值得做朋友嘅人。我哋主要嘅第一次全力合作即係我單對單咁樣。同合作其實都係新小林做，因為就係佢搞得掂李連杰啦，當然係監製係崔寶珠啦，就建議用袁葵，咁我話好，袁葵好指導嚟嘅，咁咪就用咗佢啦。佢亦都之前佢係拍咗方世玉嗰2部，咁好多好嘢新小林早照樣用佢啦。咁就喺嗰3-4個月裏邊咧，就喺北京咧，就差唔多日日相處，就結果咧就係變咗好老友。咁尾後翻到香港嚟咧，我哋都係經常有見面食飯一齊去桑拿咁樣嗰啲咁樣。咁佢咧就同其他人唔同嘅，有啲人就住喺加拿大，有啲人就住喺呢度嗰度。佢住喺美國西雅圖李小龍莊嗰度嘅。咁佢太太咧就長期留喺西雅圖，佢咧就喺香港住嘅。
我咧就拍完呢個少林五祖之後咧，嗰部戲喺香港同埋喺台灣都算係收得相當好，咁老闆就好滿意啦。跟住落嚟咧，我就哇太多戲啦，我都亂晒大龍。有時佢又接得好多戲，所以咧短期內咧就冇辦法可以再合作。咁成個94年應該都係冇合作到嘅。去到95年，我再拍部李連杰嘅《鼠膽龍威》，嗰部戲就揾翻阿蛋導演嚟。點解佢叫蛋導演咧？其實佢叫袁魁啊，喺呢個七小福裏邊。咁咧，但係咧廣東話咧就好多人將嗰個字咧讀做袁葵，所以有啲人叫佢袁葵，有啲人叫佢袁魁，即係北方人叫佢袁魁。但我哋咧就個個都叫佢蛋導演。喂，蛋導演，蛋哥啊，咁樣叫佢嘅。佢又冇所謂嘅，點樣叫都得。其實佢係好臨善，好笑口齊齊幫人嘅。喺呢個《鼠膽龍威》裏邊咧，就佢度嘅嘢都相當之好。嗰一部尤其是咧個 ending，我特登唔俾李連杰打，讓張學友去打咗俾你，係想新鮮啲咁樣。結果咧都好精彩嘅，張學友打咗俾你嗰場都。當時因為冇打片咧，已經開始走下坡啦。李連杰亦都拍咗好多，都就嚟要去美國噶啦。我覺得票房普通啦。咁就嗰一年我拍咗幾部戲，都係周星馳嘅《百變星君》比較票房係最好嘅。咁就呢部李連杰嘅《鼠膽龍威》咧就一般啦，合格咁啦。但係我同阿蛋咧就始終係好老友。之後咧我就開始拍一啲年輕人嘅戲啦。一拍咗個古惑仔，咁嗰啲細戲邊度請得佢起啊？咁於是咧就係亦都好少合作，同埋之後咧我自己咧就都少咗導演嘅，所以咧就差唔多每一部嘅呢啲動作片都係用啲細嘅武術指導嚟做咧，就冇機會同阿蛋合作啦。咁佢都好多戲接嘅，佢仲要厲害咗咩咧？自從李連杰拍《轟天炮》第4集帶埋佢幫手之後咧，就全世界鬼佬都揾佢幫手。Spiderman 第1集都係佢幫手嘅，佢就話俾我知，佢哋啊喺嗰個自由神像啊嗰場戲啊拍嗰陣時啊，就買咗隻盜版碟《中華英雄》，又係喺嗰個自由神像嗰度打。你睇下人哋咁樣拍，咁啊，哇！你班友抄橋抄到咁樣。佢就拍咗好多細片嘅，有李連杰嘅差唔多都有佢，大部分都係噶啦，即係佢揾好多美金嘅，所以佢嗰陣時，雖然佢唔係好叻英文，但係 OK 嘅佢。有陣時同阿羅芙洛啊嗰個美國嗰個國術冠軍叫 Cindy Crawford， 咁咧就成日拍皇家師姐，就成日都話 Cindy more power，more power， 淨係識咁講嘅啫，more power， 即係大力啲。大力啲打埋去啦，咁樣當識當係講咗英文啦。即係佢拍好多，尤其是佢幾識拍女人嘅，拍女人咧出嚟咧就都係幾好睇嘅。中間少林五祖啦，裏邊有一場邱淑貞同阿李連杰打，話同佢度身，其實用啲針線啊嗰啲嚟到想殺佢啊嗰啲，就結果俾佢制服咗，嗰場都作得好靚。響呢個95年之後咧，我就應該就冇乜點再同阿蛋哥合作嘅，因為我喺03、04度咧，我就全力去咗返咗內地咧，就係拍電視劇，一路拍到09年，我先至拍返電影。咁跟住落嚟嗰兩部就係程小東，亦都冇用阿蛋，但之後佢仲有好多戲接嘅。但係就有一個好唔好彩嘅情況出現咗，就係啲朋友開始傳阿蛋冇晒記性，點解會冇晒記性咧？啲人猜佢後生時搭得緊要，搭親個頭，咁咧就好早就其實等於會忽然間有一段記憶唔見咗嗰種咁嘅症候，好可憐嘅其實。佢一路喺度拍戲。拍嗰幾部，由呢個彭于晏嗰部《黃飛鴻》開始就已經係咁樣，拍咗一啲就跳起一啲，跟住翻轉頭，我哋拍嗰個啦，嗰個未拍，拍咗咯，個導演未拍，邊有拍啫？拍咗你放俾你睇，係喎，拍咗喎，
咁當然有佢咁，但係咧越拍就越出事，越拍就越忘記得多，咁就大家就叫佢睇醫生啦。咁佢睇醫生，佢就返美國睇醫生。咁跟住睇醫生嘅結果就係佢太太咧就唔再俾佢返嚟香港啦，驚佢一個人喺香港有事。其實佢喺香港咧都係生活得好奇怪嘅，佢就買咗一間屋喺 Kings Park，但係平日你約佢尖沙咀，佢行路去嘅。佢唔肯搭車㗎，搭的士都唔肯㗎佢，咁就慳到咁樣嘅。屋企又冇人打掃嘅，佢自己做晒 cleaning 嘅。我覺得佢係一個完全唔肯去使錢享受嘅人，就儲起啲錢。有咗個咁嘅病，結果就返咗去美國，就好少同我哋聯絡。其實後來先至知道佢係佢太太故意唔俾我哋聯絡佢嘅，咁就直到追龍拍到 ending 咧，我哋就想咧揾多個更加強嘅武術指導嚟，咁就平衡劉德華同埋甄子丹嘅戲份，咁就諗起佢，我就直接打俾佢，啱啱佢聽，咁佢話：唉，我話你幫我手啦，幫我一場啊，咁啊一個 ending 啊，咁佢話：唉，阿晶，你叫到我點會唔嚟啊？叫我點都要嚟㗎啦！多謝。咁我定咗日子，我就話俾你知啊，就定咗日子打佢，冇人聽。結果最後揾到佢老婆阿丹配翻嚟㗎啦，就係咁。咁結果咧，最後嗰次想同阿袁葵合作咧，都冇咗呢個機會。但係響舊年，我哋忽然間收到一個消息，話袁葵響2年前其實已經過咗身，佢老婆撳住咗個消息唔講出嚟。嗰一下我真係好唔開心嚇，因為咁好嘅老友，最後一面都見唔到，同埋佢係咁愉快嘅一個人，佢唔應該有咁樣嘅一個結果。我覺得佢係真係一個好人，本事又有，做導演又叻，做指導又叻。即係我只能講希望，即係有好嘅因果啦。咁好嘅人，下一個輩子能夠繼續即係我哋圈或者響一個第二啲圈做翻一個叻嘅人啦。而我哋亦都有機會喺下一個輩子相遇啦。阿丹，我真係好掛住你，再見。